我哋要揀一個地方做海外房地產投資啦，咁由邊一度入手好呢？當你鎖定咗一個地方，你想去揀一個城市去作為一個投資嘅時候咧，你都可能會有啲無從稽考，唔知入邊度，即係邊度入手好咧。咁尤其是呢段時間咧，疫情嘅關係啊嘛，係咪？好多地方都落單，即係 book 唔到機票啦，飛唔到出去啦。你想飛出去，你肯買機票都好啦，你都飛唔到噶嘛，係咪？咁究竟足不出戶嘅情況下邊，我哋可以點樣去處理咧？我哋有啲咩可以着手去做咧？近期最多人想去了解嘅，當然仍然都仲係英國啦，因為始終都係即係近期好多消息、好多報道都係關於 BNO 啊嘛。咁我相信有好多唔少嘅朋友咧，當然已經係去咗英國。咁但係與此同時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朋友咧，係着手準備想去英國嘅。好多時我哋都會話，我哋親身過去即係感受下啦。與此同時，可能有當地嘅朋友啦，又或者你喺嗰度曾經讀過書啦、留學啦，可能你都會即係對嗰個地方了解。但係如果你係 pure 真係從來都未去過呢個地方，但係你又好想揀呢個國家同埋呢個城市，咁你點樣入手呢？好多時咧，我都會同大家講，先揀呢一個即係叫首都城市啦。首都城市其實好嘅地方，點解我哋要揀首都城市咧？第一，佢作為一個即係首都啦，係咪？所有即係經濟啦、政治啊，所有嘅核心區域咧，都係會以呢一個地方嚟作為一個起步嘅。咁好多國家政策啦，好多嘅即係所有嘅嘢，即係第一手就已經可以即係叫接觸得到㗎啦。咁與此同時，最緊要對於我哋作為一個投資者嚟講咧，就係嗰個首都城市咧，嗰個經濟活動同埋個人口咧，通常咧都係相對係比較即係多同埋蓬勃嘅。咁對於我哋作為一個投資嚟講咧，其實最緊要最擔心係啲乜嘢嘢咧？就係買咗又放唔出啦，跟住又租唔出啊嘛，係咪？咁如果你人口多嘅情況下邊咧，其實咧就可以少咗一個擔心。另一樣嘢咧就係，始終首都城市咧都會吸引好多外來嘅即係一啲城市嘅人口啦，會去嗰邊讀書啦，會去嗰邊發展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候我哋起步點咧，我哋都會揀即係首都城市嘅。咁好啦，即刻好多朋友咧就會即刻嚟 challenge Raymond 我啦。咁咦？首都城市係就好嘅，咁但係好貴喎，係咪？咁我哋以英國嚟講嘅倫敦啦，係咪？人口咧亦都係最多嘅，就業率亦都唔錯啦。但係個起步嘅點啊，即係你投資個金額咧，亦都唔細喎，閒閒地你都係講緊20-30萬磅咁樣樣。呢個係仲要唔係喺 Zone 1你就已經可以揾得到。好啦，咁喺一個咁嘅情況下邊，你話除咗首都城市之外，我喺其他城市嘅時候，咁我哋用啲乜嘢去分析、去考量呢？你要我去即係選擇嘅情況下邊咧，我覺得要 neutral 啲咧，即係撇除咗嗰啲可能係個人對嗰個地方嘅觀感啦，又或者係我曾經喺嗰度生活過，有一啲對呢個地方嘅情意結又好，或者對佢一啲 bias 都好，係咪？咁點先可以最客觀去揾？即係去衡量、去比對咧，我就覺得咧就係用一啲數據去做一個分析，咁我就會覺得係比較公平啲㗎。咁尤其是如果譬如講英國呢個國家咧，佢嗰個即係叫做數據咧，其實係比較即係透明度高啦，你有好多唔同嘅網上面嘅渠道咧，你都可以揾得到佢哋唔同城市嘅一個比較。咁我以即係香港人咧最熟悉嘅幾個，即係除咗倫敦以外嚇，英國嘅唔同嘅城市做一個比較啦。好多人一定係即係如果中意睇波嘅朋友咧，一定會即係會知道啦，就係曼徹斯特啦，又或者係利物浦啦，係咪？因為即係兩大球隊嚟㗎嘛。咁但係當然啦，我唔係特別中意去睇波嘅，不過我唔睇波都好。我都識呢兩個地方同埋呢兩隊球隊，係咪？好啦，與此同時，另外一個就係伯明翰啦，係咪？咁呢個亦都係好多港人認識嘅。新啲另一個即係近期比較即係多人講嘅就係格拉斯哥啦。頭先講咗一樣嘢啦，第一樣嘢人口啊嘛，係咪？倫敦
700萬人口咧，當然係即係最多啦，係咪首都，亦都係金融中心。咁另外其他頭先我講上述嗰4個城市啦 ，Manchester 啦、Liverpool 啦、Birmingham 啦、Glasgow 啦，呢啲都係即係叫做首都城市以外嘅即係一啲熱門嘅城市。咁喺我哋揀嘅時候，咁我哋點樣去揀咧？咁我頭先講咗啦，我就會用數據嚟做一個即係叫做考慮。好啦，咁有啲咩數據我會睇咧？第一樣嘢人口講咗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嗰個就業率啦。咁因為去到其實你話有朋友可能將來即係除咗即係要移民過去啦，或者係搬咗過去之後咧，咁下一步可能都要生活㗎嘛，都要維生㗎嘛。嗰邊嘅就業率又如何咧？咁樣樣。咁但係如果你講緊即係就業率咧，當然係倫敦係一線啦。咁另外嗰4個地方，咁究竟係有爭幾遠咧？其實如果你睇翻個圖嚇，個圖入邊咧，其實你會見到啦，格拉斯哥啦同埋 Birmingham 咧，其實同倫敦咧嗰個就業率咧都係差唔多嘅喎嚇。咁就業率高，對我哋嚟講有啲咩好處咧？就係即係嗰啲人嘅即係收入穩定啦。你第時買咗個物業，你要放租嘅話咧，其實你都容易比較租得出啦。租客亦都會比較有質啲嘅。咁另一樣嘢啦，即係佢就業率之外咧，我仲會睇嘅咧就係佢哋嘅平均收入啦。平均收入咧，無可否認，首都城市倫敦一定係最高嘅。咁跟住咧，你會見到格拉斯哥都唔差嘅喎，好簡單嘅啫。你放租放得幾高咧？係咪？咁究竟佢嘅收入如何咧？好多時我哋揀物業嘅情況下邊咧，我哋都會想揀一啲即係叫做近住大學區啦，因為可能可以租俾啲學生啊，可以即係成日都會你聽到佢係買樓養學咁樣樣啊，尤其是喺英國入邊。咁所以大家好多時咧都會即係揀英國嘅即係一啲城市嘅時候咧，都會考慮其中一個考慮點咧，就係附近有冇即係大學啦。咁你會見到啦，即係最多嘅即係大學就當然係倫敦啦，40間。Manchester 都有7間啦 ，Birmingham 都有8間啦。咁跟住 Glasgow 其實都唔少嘅喎，其實都有好多人喺 Glasgow 嗰邊咧，其實係讀書都有11間大學。好多時我哋都會即係以一個租金回報率嚟作為一個即係叫做參考啦，唔好講全究竟係1房定3房，我哋 narrow down 即係平均數據下，我哋用咗1房嚟做一個參考先。咁你見到咧，倫敦咧好貴嘅，即係每月租金住1房下，你要嗰個租金咧其實係1700幾磅。但係如果你擺喺其他頭先我上述嗰個4個城市，Manchester、Liverpool 啊、Birmingham 啊、Glasgow 啊，其實你會見到咧都係由600至700鬆啲磅度咧，就已經可以租得到㗎啦。跟住咧就係最大嘅分別啦，即係你話要計租金回報率啊嘛，係咪？除咗知道個每月嘅租金之外咧，咁跟住咧就係個平均樓價。倫敦嘅平均樓價咧出名高㗎啦，係咪？就已經去到差唔多係48萬磅咁樣樣啦。咁但係如果頭先我上述講嗰4個城市咧，其實都係由10萬磅鬆啲去到即係17萬磅都已經係可以去到 Manchester 咁樣樣。咁呢個樓價咧直接影響你到個即係叫做租金回報率啦。倫敦咧只係大約2.7% 度啦。咁但係喺Manchester 同埋 Birmingham 同埋 Liverpool 咧，呢啲都可以去做到5%。咁有個即係少少嘅驚喜喎，即係 Glasgow 原來咧都可以去到7.8%。咁冇辦法，因為佢始終佢嗰個平均樓價咧相對低啲啦嘛，係咪？咁所以佢自然嗰個即係如果你同樣地都係租到6-700磅咁樣咧，其實佢個租金回報率係相對會高咗嘅。咁但係你話呢一樣嘢，我哋要睇到呢個租金回報率好咯喎，係咪？亦都唔係即係做啲即係劏房啊，又唔係做啲乜嘢嘅即係叫做保證租金回報嗰啲特別 plan，係純粹我淨係一個 monthly rental， 咁已經可以做得到呢一個價錢。好啦，另一樣嘢咧，我哋要留意嘅咧就係空置率。空置率咧就係香港我哋自己即係叫做空置率，當然係即係叫比較低啦。即係你唔會話去到一個地方咧係好似渺無人煙咁樣嘅。咁但係啦，去到香港以外嘅地方咧，其實好多時其實都會有即係出現呢個狀況，好似一個我哋形容為鬼城啦。即係我哋自己去旅行，其實去租一個地方，即係一啲東南亞國家咁嘅，你會見到有啲地方咧好多棟大廈，咁但係咧
夜晚開燈咧，其實唔係好多嘅啫喎。咁喺我哋飛唔到過去做考察嘅情況下邊，咁我哋要即係上網去揾啦。咁個空置率又如何咧？咁你會見到咧，倫敦個空置率咧係講緊係1.8%啦。咁而相對會比較高啲嘅嚇，你就會見到係 Liverpool 啦，咁係4.6%。咁但係其他嘅，譬如 Glasgow 啊、Manchester 呢啲，其實個空置率都係比較偏低嘅，同都好接近嘅，都係1.7、1.5% 鬆啲咁樣樣。咁所以你會見到啦，即係呢一個咧都係其中一個數據比較客觀啲去做一個即係考慮啦。咁當然，我覺得數字係好 neutral、好公平嘅。咁數據以外咧，其實我哋都會有其他考慮嘅地方㗎嘛。有人係 pure 買嚟係收租㗎啦，咁係作為一個投資者，我係唔需要係自己親身飛過去住都冇問題嘅。有人係諗住係移民㗎啦，有啲可能係就為咗仔女打算作為一個即係叫做佢要去讀書，咁所以我喺附近就買翻間屋俾佢將來可以住嘅，又或者係可以我嚟收租，我嚟供細路去讀書嘅都有㗎嘛，係咪？咁所以嗰個考慮點係會有一啲唔同嘅 variations。咁係我哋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即係一啲即係叫 connections 啦，留學嘅專家啦，咁就可以同大家咧就係透過即係佢哋嘅分享啦，希望嚟緊嘅 YouTube 嘅即係一啲分享嘅時間咧，咁就可以同大家即係邀請到呢啲嘉賓咧上嚟同大家就係就住呢個範疇去同大家即係去傾疫情叫做咁嘅 lockdown 嘅情況下邊，我哋除咗真係可以飛過去睇考察之餘，咁我哋仲可以有啲乜嘢渠道？我哋用啲乜嘢數據去嚟作為一個即係叫參考咧？咁我就係希望今日呢啲嘅即係小 tips 啦，叫做 research 嘅情況下邊咧，比較容易同埋得心應手可以做得到啦。嚟緊陸陸續續咧，咁我哋就會有就住唔同嘅地方啦，咁就會有一啲即係唔同嘅分享啦。咁與此同時咧，即係預告一下啦，咁亦都會請一啲移民咗嘅一啲朋友啦，咁上到嚟就同大家做一個即係要交流啦咁樣。咁希望咧，我哋就喺透過即係呢一個即係足不出戶嘅情況下邊咧，就可以俾多啲唔同嘅資訊大家。如果你中意嘅話，咁你當然可以即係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記得叫佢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等我哋可以即係繼續即係有 motivations 咧，就去做多啲唔同嘅即係一啲 YouTube 片俾大家睇啦。好啦，今日嘅分享咧就到此為止啦，多謝咁多位，拜拜。Hello，大家好。